新鮮滾熱辣咧，就今日出嘅 G-Cross Red Gundam 紅色高達，即係馬莎穿越咗平行時空，去到 G-Cross 裏邊嗰部紅高達啦。咁咧，而家先同大家分享我掃組完之後嗰個細節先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頭部啦。佢個頭部咧啲分件非常之細，佢基本上咧係由好十幾件嘅件組成。咁你見到佢咧，真係好有 EVA 機嘅影子嘅。咁我嚟緊都會上色嘅，咁所以都會見到佢隻眼睛嗰啲地方咧，要用啲手油去補色啦。咁到個身體啦，我一組完個身體咧，就已經哇！呢部仲唔係 EVA 嗰啲機？你睇下佢啲骨骼嘅結構，根本上就係同出一轍。咁裏邊你見到需要補色嘅地方都唔少㗎，好似裏邊咧原設定係應該係黃色㗎。你見到說明書見唔見到裏邊啊？應該係黃色㗎，係啦。咁跟住落嚟做條腰啦，條腰亦都係好簡陋、好簡潔嘅設計。攞啲工具先。係啦，咁跟住到隻手啦，隻手嘅設計咧，基本上佢同佢嗰個 G-Cross 個白色嗰部高達咧個設計好唔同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個設計今次咧就唔似係嗰啲兩邊夾啊，佢今次咧就完全隱藏晒。咁我覺得幾中意呢個設計，佢個可動都相當之高嘅。而需要手油補色嘅地方咧，原設定呢個位咧係有啲綠色嘅指示燈嘅，咁呢啲地方都要手油補色啦。咁跟住落嚟咧，就睇埋隻腳啦。先睇睇個可動先啦。咁因為佢裏邊係一個連動嘅波裝關節，所以佢個可動都唔錯嘅。可能屈曲基本上都可以完全屈曲。啊，大家見到呢個腳型係咪即刻諗起初號機啊？所以但係呢個造型咧，我都反而可以接受啲，因為佢始終都盡係似翻高達少少。反而第一個白色嗰個啱啱進入去故事裏邊嗰個就真係成個 EVA 機有埋隻角咁樣。咁唔知大家又覺得點呢？係啦，跟住落嚟個盾牌啦。由於佢今次咧模型跟嘅咧係膠貼啊，俾大家望下張膠貼先，就係呢張啦。因為其實咧你睇到佢嘅自護標誌係靈魂嚟噶，咁所以我應該唔會用呢張膠貼，因為始終都好厚，我會等一等睇下遲啲會唔會有淘寶水貼，咁啊補翻先至貼翻上去。好啦，盾牌咧佢係灰色面啊，紅色邊啦，一如以往馬莎專用機嘅配色。後邊咧就係好似一啲嘅結構嘅。咁你見到咧呢啲位，呢啲位，呢啲一個圈圈嘅位咧，都係要做翻個黃色嘅手油補色，咁成個立體性先至會出翻嚟。之後去到邊啦？啊，係啦，背包。咁背包咧，成個造型咧。真係對於我啲老 UC 粉咧都幾 tricky，成個造型好特別，係啦。咁啊，佢分色分件基本上就做到好好噶啦，所以你呢一度就基本上唔使點樣補色，可能滲翻啲線啊，到時打翻個陰影就已經好靚仔啦。咁就而家講一講佢嘅武器先啦。咁武器咧，基本配備咧就係一支光速步槍啦。佢嘅瞄準係可以左右嘅，係啦。咁呢一度咧就冇得喐噶啦，呢度係 fix 死嘅，係啦。同埋佢有兩支光速劍啦，光速劍就係偏向粉紅色嘅。咁你喺個背包上邊掹翻支劍柄出嚟咧，就可以裝落去噶啦。裝俾大家睇下先。
啊，裝完之後咧就係咁啦。我諗我呢個應該會噴翻個漸變粉紅，跟住咧就嚟到呢個模型咯。哇，非常之佛心啊！佢竟然跟咗 RG 2.0嗰個星雲鎖鏈係嘛？聖鬥士叫星雲鎖鏈，我哋呢個叫咩咧？流星錘嘅鐵鏈係啦，exactly 係 RG 2.0嗰個。咁所以變咗佢啲扭啊，點樣扭啲動作咧，就絕對係做到好多好有迫力嘅動作㗎。好啦，最後咧就嚟到呢一個應該係講佢士多啤梨浮游炮啊，定還是火龍果浮游炮咧？呢個浮游炮非常之 tricky 嘅，佢個造型開頭我啱啱睇咧唔係好接受到，但係睇咗幾集啦，今次去到第8集，我睇到第7集咋，越睇就覺得佢越有型，係啦。咁唔知大家點啦？但係佢個原設定咧好惡搞喎，HG，你見到裏邊咧呢啲位咧放翻大啲先，呢啲位咧全部係有紅色啊、灰色去做補色嘅喎。咁所以咧，睇嚟我之後咧都要做翻一啲嘅手遊保色或者拆金邊嘅方法。我大概諗到個方向噶啦，咁就到時上色嘅時候再同大家分享啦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即刻將個素組假組模型組起俾大家望下先。好啦，咁大家可以先睹為快啊嘛。今日咧我都見佢出咗之後咧，即刻衝去荔枝角嗰邊，好在俾我買到，咁我就可以拍片同大家分享啦。好有 EVA 機嘅影子啊，真係。好啦，裝埋隻手上去先。同埋我好中意佢。好啦，頭先講到呢隻手呢個位呢，其實係有件黃色嘅件呢，好有軍事味道嘅。咁到時我應該會噴翻個橙黃色，再加翻啲嘅灰色嘅紋落去。好啦，繼續砌埋隻右手先。咁啊，裝埋隻右手啦，跟住再裝條腰，跟住咧再將條腰裝埋上去，然後咧就到隻腳啦。咁佢基本上咧都係用啲波裝關節同埋咧講翻呢個模型咧，佢啲膠係好軟腍腍嘅，唔知係咪因為咧要就佢個可動咧？好啦，我哋繼續落去，將個背包裝埋上去。咁咧 G-Cos 嘅紅高達咧，基本上就完成咗噶啦。轉個圈俾大家望下啦。佢呢隻馬沙紅咧，其實我之前都有隻色喺度，我諗我遲下都會噴翻個輕陰影定重啲陰影好咧。你可以喺下邊留言睇下，想我點樣噴。好啦，咁咧之後咧就到佢兩支浮游炮啦，好似喺動畫上邊咧，其實佢係可以裝喺個膊頭度。咁如果裝喺膊頭度咧，我哋就要換一換膊頭嘅呢件件先，掹咗呢粒落嚟。咁咧就裝翻呢一粒上去。咁呢邊都係啦。咁啊，裝翻呢粒上去，咁先至可以插到個浮游炮落去嘅。咁其實佢咧個設計基本上佢係膊頭啦、手踭同埋腳咧可以上齊6粒浮游炮。咁當然啦，你如果要上齊，我而家呢一刻係咪真係要買6盒？sorry，買3盒，因為一盒得2個啫嘛。咁我就唔會咁大嘥，因為始終呢個係0085版本嘛，佢係得2粒啫嘛。咁遲啲唔知會唔會 PBM Bandai 會咁樣放喺網上面，另外4粒賣俾我哋咧？呢個唔知道。好啦，插埋粒浮游炮落去，就係佢裏邊嘅其中一個經典造型啦。今次點解我會買呢部高達呢？除咗佢係馬莎專用機配色咧，另一方面咧，佢呢個浮游炮嘅設計咧，我個人都幾欣賞嘅。係啦，咁但係因為你始終 HG 去
啲關節啦，之前講過啦，新淨嘅都仲 OK，擺得耐嘅咁佢膊頭個浮泡咁重，捱埋得住咧，真係拭目以待啦。好，校一校個角度，企俾大家望下先。好啦，頭先試完個浮游炮咧，咁啊，當然要試埋佢啲所有可動姿勢啦，係咪先？好啦，睇下佢跪地嘅 pose 又做成點咯喎。哇，佢呢啲真係冇得頂。我睇下佢可以跪到，哇！佢跪姿就真係竟然可以屈到咁樣啊！我啊擺得比較衰啊，唔好意思，調整下先。佢嘅可動應該唔止咁少嘅。OK 啦，其實相當唔錯喎，我覺得。你睇下，可以跪到咁樣都合格有餘噶啦，我覺得。係啦，咁如果多隻造型手呢邊都有埋個手掌咧，咁我覺得會好好多啦。係啦，即係咧呢邊係啦，做俾大家睇下先。呢邊跪低個踭，嗱呢一度如果朋友有咧，好易瀨嘢，刮眼啊，見唔見到？唉，我都唔知點算。之後如果朋友有呢啲動作，應該擺唔到。係啦，調一調隻腳去做跪姿咧，咁你就會見到，如果有造型手係手掌咧，做出嚟係多好多嘢玩嘅。擺 pose 都型啲，見唔見到？手掌同拳頭，手掌係冇咁生硬，係咪？耷低埋個頭，哇！係啊，幾憂愁嘅感覺。啊，頭先講埋呢個流星錘，流星錘咧就係 RG 2.0嘅流星錘，咁變咗佢好多嘅可動㗎，係啦。咁咧點樣玩咧？呢度掹開佢，睇下可唔可以直接插落去先嚇。企翻高隻嗱，真係如果你話噴咗油，我敢唔敢咁樣去擺 pose 同大家玩咧？唔敢啦，刮油刮到 PK 啦，係咪？好啊，同埋佢個頭嘅可動，哇，見唔見到？係甩咗添，嗱唔緊要，個頭可動都非常之大喎。之前咧動畫唔知你有冇印象，有一個鏡頭係直頭調轉個頭㗎，幾詭異。所以佢真係360度都冇問題。哇！喺前面仲恐怖。好，而家咧睇翻呢度先，流星錘嗱咁樣炒落去之後咧，裝翻個流星錘個尾柄先。係啊，好啦，頭先唔好意思，手腕甩咗啊。好啦，裝翻個流星錘尾柄，你睇下佢嗰啲流星錘嗰啲位可動幾正，隨便擺都可以擺到啲非常之有迫力嘅。咁你當然佢有翻咁上下重啦。可能你要用啲支架，或者試下用隻手磅一磅佢，嗱就做到呢個動作出嚟啦。係啦，相當之唔錯啦。佢其實咧，我今日買我都覺得個價錢有啲貴，但係你話唔係話爭好多咁，對於我哋出嚟社會做嘢咁冇乜所謂啦。咁你話如果唔急玩嘅師兄，梗係等佢出大貨啦，始終通版嚟噶嘛。係啦，你睇，哇，正啊，真係唔係講笑。流星錘造型好正，加一邊浮游炮啊！我有個支架喎，等等先。係啦，呢啲支架咧，你哋如果有嘅，係啊，擰甩咗啲。如果有嘅，
可以攞翻出嚟做，因為其實呢啲公用頭嚟㗎咋。咁冇嘅，咁上網買都唔難啦。嗱，咁如果放翻兩個支架浮游炮喺側邊，即刻型仔晒啦，係咪？真係唔係講笑，幾過癮嘅。跟住落嚟咧，就分享埋個盾嘅玩法啦。咁如果咧，你想將個盾裝喺個手上邊咧，咁佢呢一個咧，呢一個件其實係我嚟可以裝浮游炮同埋裝個盾嘅。咁啊換咗呢件件出嚟，咁啊係個說明書上邊有噶啦。換咗呢件件落去，咁啊記得閂翻個蓋仔，係啦。之後咧，個盾就可以喺側邊咁樣擺噶啦，咁啊插落去，咁啊可以就翻個 pose 咁樣啦。咁盾牌就可以咁樣裝喺隻手上邊啦，反盾啊，咩點樣姿勢都得噶啦。咁佢有個位係可以裝落個手掌度嘅，咁我就嫌個手掌有時你裝咗落去你揸唔到槍啊，咁啊裝喺呢度就會方便啲，係同埋我覺得都型啲啊，係啦，咁樣 OK，好啦，立齊架撐再上轉盤俾各位望下先，又係轉盤出場嘅時候啦，就咁樣啦，就一就啲位先，等我。都 OK 啦，上埋個轉盤度，咁唔同角度可以去睇一睇啦。加咗浮游炮支架啦，揸埋個流星錘，咁啊一邊膊頭上埋個浮游炮，係啦。低角度大家係咪可以望得清楚少少呢？轉一轉，佢因為咧，佢兩個浮游炮平衡孭喺個膊頭度咧，而家呢刻其實佢都係咪咁講翻嗰啲可動啦？頭先都基本上都試過噶啦，佢啲可動咧唔錯噶，咁同埋咧佢呢一啲 HG 咧就有佢呢一啲可動加埋個支架咧，應該係擺到唔錯嘅 pose 出嚟嘅。咁啊嗱，好似咁樣。佢仲可以咁樣轉下啲浮游炮啲角度，係嘛？唔知大家又對於呢隻 HG 覺得點呢？我覺得其實佢都出得唔錯噶啦，即係你唔好話好似以前嘅嗰種嘅高達嘅造型啦，咁始終個設計師都係 EVA 設計師，咁帶一啲新嘅衝擊，我個人都可以接受嘅。咁始終你要吸引多啲新嘅觀眾啊，咁一定要有啲變化先至得嘅。係。而家咧就裝埋支步槍落去俾大家望下啦，都幾實淨。好啦，睇下咁樣裝唔裝到嚟先。係，OK，可以，係嘛？咁咧支步槍就放埋落隻右手度。之後咧，佢另外咧，除咗兩個揸拳頭手之後咧，送多咗個造型手嘅，咁啊換埋落去，咁啊可以多少少玩法啦，係啦，咁啊起翻喺度先，睇下揸槍佢啲可動啊嗰啲都可動相當之唔錯，係，哇，成個好似擘大口想咬人咁，真係非常有 Alpha 影子，非常之好嘅可動，係啦，好，揾個轉盤轉俾大家望下先，可以睇得清楚啲。
見轉盤出動。呢隻咧，我估我應該都會打尖落去噴下油先嘅。係啦，咁啊揾咗我代工嘅師兄，唔好意思啦，因為我都好耐冇做過自己嘅模型嘅，咁所以呢隻我應該會優先做咗俾自己玩下先。係啦，咁啊希望大家中意我拍呢啲模型分享嘅片啦，都好耐冇拍過啲新模型嘅開箱片啦。咁因為我一來我唔係啲乜嘢大台 YouTube 啦，咁始終都係自己玩開，亦都唔係啲乜嘢全職學，係啦，好業餘嘅啫。咁所以變咗我冇咁多資源去買啲新模型，屋企都冇咁多位啦。咁所以如果我分享啲新模型呢，一係我就好中意，自己好想有。一係咧就有人揾我去製作啦，咁我問過佢啊，你介唔介意我擺上網同大家一齊分享啊？咁嗰啲我都會放上嚟分享嘅。係啦，咁我係 W Hobby，中意我睇我分享模型嘅，咁啊多啲讚好訂閱下，支持下廣東話頻道啊。係咁先，多謝晒你哋，係咁先，拜拜。